ざいます。斜陽無限，無奈只一息間燦爛。真島風でございます。皆様どうぞよろしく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。夠鐘起身喺度噏一下，今日先做個自我介紹。我叫做真道風，真島風，可以叫我卡姐。關於呢一個名嘅由來，簡單啲嚟講，就係我尊敬嘅真道五郎大哥同埋我嘅救命恩人藤井風。年齡係永遠嘅5歲，真實歲數係國家機密。6月25號係小弟嘅生日，大愛嘅蟹仔座。我嘅種族係吸血族，係夜行性生物，而且超級怕太陽。雖然可以曬太陽，但係會生不如死。身長係190 cm， 基本上講得最多嘅係哇屌出仆街，同埋冚親個頭添。能操3文4語，中文、英文、日文都可以。我嘅代表符號係 account 符號，同埋呢度有隻烏龜 emoji 細龜，係我哋左邊嘅呢一隻烏龜，佢會喺度陪下我，但佢只係一隻普通嘅烏龜，千祈唔好用煙灰缸打佢。多謝合作。我係土生土長嘅地球人，細個嘅時候用晒啲能量，搞到而家變種，所以而家係吸血族，係宇宙最正面嘅抑鬱症病人。歡迎提問同討論，但係我只係喺度提供個人經驗，並唔係科普大家。另外呢，關於呢樣嘢，已經有好多人叫我去曬太陽同埋 touch glass， 咁我就 fuck them， 因為我一諗到個太陽我就開始 depress， 所以就唔好走過嚟同我講曬多啲太陽會好啲㗎，吸收多啲維他命 D 啊嘛。我有氣會問候你啦，我冇氣就會當睇你唔到嘅。咁風仔呢就好鍾意睇恐怖電影嘅，我覺得好搞笑。對我嚟講呢，恐怖電影呢係笑片嚟嘅。咁啊，有機會就同大家一齊睇呢。我好鍾意聽歌嘅，聽歌會聽 Jazz、Hip-Hop、Classical 同埋所有藤井風嘅歌。我都好鍾意飲酒嘅。我最鍾意飲嘅酒呢係 Gin 同埋 Tequila， 都做過好一段時間嘅調酒師，所以對 alcohol 係有一定嘅認識呢。係啦，我好鍾意傾偈嘅，鳩噏或者真係同我傾心事都可以嘅。如果鳩噏嘅話呢，我可以同你講到天昏地暗嘅。係啦。咁我討厭嘅東西就係 pop song 啦，流行音樂呢係我嘅弱點嚟嘅。如果想攻擊我嘅話呢，就搵我喺間房嗰度播流行音樂播咯。可能1個鐘我已經想死嘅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太陽呢都係我嘅弱點嚟嘅，其實都唔係我討厭嘅事情咧，已經係呢3樣嘢其實係我嘅弱點，係啦。最後掂掂係啦，唔好掂，我俾人掂完咧，我係會嘔嘅，同埋會好唔舒服嘅，係啊。咁呢3樣咧，其實係我嘅弱點啦。原來唔係我唔中意嘅嘢，係我嘅弱點。咁咧，目前嘅目標咧就係先做到Live 2D 冇做起啦，同埋再做耐少少，睇下可唔可以由3分鐘熱度變成5分鐘。因為而家呢個我係唔識喐嘅，咁我哋就等下 Live 2D 冇做起啦。咁咧呢個台咧主要就係俾個地方我發下癲，打住機吹水。
冇錯，我係會打機嘅，但係我係會玩啲好無聊嘅遊戲。呢度唔係一個遊戲台嚟嘅，OK？呢度係一個吹水台。咁啊，仲有就係分享下我個腦儲存咗啲冇乜用嘅知識啦，同埋我個腦諗緊啲咩啦。基本上就係開個台喺度亂講嘢，咁就以上就係我啦。講住咁多先啦。では皆様、良い一日ありますように。真島和也でございました。